大家好啊，又我紅姐，今晚食咩餸呢？食嗰啲冰鮮雞、牽牛雞。嗱，咁咧今晚就點樣食呢？切雞件，炒紅椒、青椒、黃椒、洋葱，買咗一個洋葱，3個3，買咗青椒7個9，7個9。好啦，就依家曬啊佢，斬開佢，咁咪切啊呢啲東西先。好，隻雞搞掂咗，斬碎晒。依家撈味，嗱，依個撈味啊都幾大隻㗎，幾肥啊！撈味要拎呢個兜。又會攞啲雞粉啦，1羹雞粉，1羹雞粉落去，豉油，魚絲。落鹽，又係胡椒粉，生粉1羹，1羹未夠，1羹半。咁就撈啦。咁樣撈勻晒先至落油。都幾肥嘅呢個雞皮，嗰啲蠔油呢一陣先落，早落個蠔呢就黐鑊嘅。咁咪撈正晒啦。一個洋葱幾多？洋葱切正晒。青椒、紅椒、黃椒，個青椒要做1半啫，多過後。好大碟啊！整埋嗰度，嗱，準備晒蒜蓉薑，就要嚟嗰啲薑呢，就要嚟起鑊炒雞嘅。乾葱又係要嚟起鑊一齊炒雞。咁呢蒜蓉呢，就係炒洋葱、炒青椒。咁啊，準備咗啲葱，但係唔使落晒嘅，炒到啲雞得啦，咁咪落揸葱落去，咁就開始啦。熱晒炒洋葱，
少少鹽，再落少少汗，跟住落啲燒酒落去，半句燒酒。水啊，好唔熟嘅啫，洋葱好唔熟嘅。差唔多啦，一陣仲要撈埋炒嗰陣咧。好快嘅啫。跟住炒青椒，炒青紅椒。蒜蓉，係啦，綠椒，又係落一啲嘢啦，又落鹽啦，少少鹽啦，又落少少糖。嗰個汗好扯火㗎，好易燶嘅，要快手喎。好啦，落個燒酒，又落半盒燒酒，又落啲咁啲水。好易熟嗰啲，炒好多，好多，倒埋落去，咁咧加少少蠔油落去，咁好味啦。先收勻佢，手落蠔油咧好易燶啊！哇，咁多嘅！哇，好好味！試下夠味先。夠晒未？夠啊，夠未啊？哇！啲洋葱好甜啊，啲洋葱好甜。哇！炒佢幾靚啊！咁食都好味啊！
冇估我俾啲雞落去啊！哇，好好味啊！你睇到好味啦，係咪咧？好啦，跟住細隻鑊炒雞。落薑、落葱，爆香佢先。隻雞啊肥啊，一陣好多油嘅。好，倒落去。隻雞幾靚啊！隻雞腳好細隻㗎。嗱，咪隻隻隻啊！哦，啲油出晒嚟啦，啲油啊！哇，你幾多油？好多油啦！好啦，嗱，又落呢啲蠔油，我係食呢隻蠔油。咁落啲蠔油落去焗嘅，落去燒酒蠔油啊！好焗啊！抽勻佢，哇！啲油啊，哇！好香。好啦，要焗佢10分鐘先得㗎喎，要焗10分鐘喎，咁大隻雞啊！好，睇先，哇，掂晒，有啲油，哇，好香。檢查下先。哦，掂晒，白啦，熟晒。熟晒咧，落啲葱落去，落紮葱落去炒勻佢。嗱，炒勻晒，見到好味係咪？哇！跟住落埋一碟嘢落去喎。哦，大碟到啊！兜勻佢啊，哇，正！哇，正喎！好啦，試下味先啦。
食個雞啊！非常之好味，啱啱味，正，好味啊！又不掉先啦，用呢個嘢不掉咯，呢個大碟骨頭啊！哎呦〜哇！咁多嘅，哎呀！不過唔怕，我哋禮拜六啊，好多人食飯嘅，啲新抱啊，啲孫啊，啲女啊、女婿啊，個個翻嚟食飯嘅。係啊！哇！謝謝觀看，謝謝。Nice.